咪有啲咩事呢？就係上次去檢查嗰件事咯，份報告竟然調轉咗，搞亂咗之後嘅治療安排。間私營醫療機構真係應該要好好處理啊！不如飲啖水先，然後我哋一齊諗辦法。先反映後投訴。有啦，我搵到啲資料，睇下幫唔幫到你。原來針對私營醫療機構嘅投訴係有2層嘅。第一層係直接同嗰間私營醫療機構反映同投訴。如果同嗰間機構溝通完都唔滿意間機構嘅處理，就可以考慮第2層，搵私營醫療機構投訴委員會呢個第3方機構跟進。哦，明白啦。你上次提嗰件事後來點啊？我同咗嗰間私營醫療機構反映同正式投訴啦，但係佢哋都回應唔到我個問題。哦，咁你可以考慮第2層，向投訴委員會投訴。私營醫療機構投訴委員會係根據香港法例第633章《私營醫療機構條例》成立嘅法定委員會。投訴委員會獲授權處理對已領有相關牌照嘅私營醫療機構涉嫌違反條例或相關實務守則所作出嘅投訴，但係投訴委員會並唔能夠處理對非持牌私營醫療機構作出嘅投訴，例如係獲豁免嘅小型執業診所，或者不屬於條例定義下嘅專職醫療服務提供者。如果想得知某間私營醫療機構係咪持牌處所，可查閱私營醫療機構登記冊。投訴委員會由啲咩人組成㗎？投訴委員會嘅委員嚟自不同範疇及專業界別，包括醫學界、病人組織、消費者權益組織以及其他專業界別嘅人士。喺處理投訴嘅過程中，投訴委員會會審視被投訴嘅私營醫療機構有冇遵守條例以及相關嘅實務守則，從而決定投訴係咪成立。投訴委員會轄下設有2個小組，分別係初步處理小組同個案小組。每一個投訴個案會由初步處理小組跟進。初步處理小組會根據投訴人提交嘅文件，連同被投訴嘅私營醫療機構提交嘅調查結果進行初步評估，之後會向投訴委員會建議係唔係需要成立個案小組以作跟進。係咪所有投訴都會成立個案小組跟進㗎？投訴委員會未必會為個別投訴成立個案小組嘅，例如投訴嘅事項同私營醫療機構有冇遵守條例或同相關實務守則無關，投訴嘅事項已發生超過2年，匿名投訴，投訴涉及商業事宜，投訴已經進入咗司法程序或轉介咗俾死因裁判官，又或者投訴委員會認為有關投訴欠缺理據或無聊瑣屑。成立咗個案小組之後，佢哋跟住會點做㗎？假如決定成立個案小組，小組會就投訴個案作出調查，同埋向投訴委員會建議每項投訴事項係咪成立。個案小組會按需要透過書面方式向投訴人、有關嘅私營醫療機構或者向其他專業人士索取資料或意見，或分別與投訴人或私營醫療機構進行閉門會面。要留意嘅係，條例並冇就處理投訴設立公開聆訊嘅安排。投訴成立之後，投訴委員會點樣跟進個案㗎？如果投訴成立，投訴委員會會按情況將個案轉介俾衛生署私營醫療機構規管辦公室或者其他相關嘅規管機構，例如牙醫管理委員會、醫務委員會、護士管理局等作跟進。投訴委員會亦可能會提出改善建議，以便有關私營醫療機構考慮同跟進，從而幫助佢哋提升服務質素。如果最後投訴唔成立呢，我仲可唔可以上訴㗎？無論投訴個案成唔成立，投訴委員會都會以書面形式回覆投訴人。如果雙方未能夠提出新嘅資料或證據，投訴委員會嘅決定就會係最終決定。而條例未有就投訴委員會嘅決定設立上訴機制。另一方面，投訴委員會可因應個案嘅適合程度，建議投訴人就對嗰間機構嘅投訴爭議尋求另類爭端排解方法，例如調解。調解係需要雙方同意先可以進行。
雙方可以喺調解過程中嘗試揾出大家可接受嘅解決方案。詳情可以向司法機構轄下嘅綜合調解辦事處了解。明白啦。投訴機制兩層架構，先反映後投訴。